我哋嚟第4個鬆一鬆啦。依個咧又係間接嘅真人真事嚟嘅。有次我喺銅鑼灣一間學校嗰度代課啦，我主力係教初中中文啦。而高中嗰啲我就教佢哋倫理宗教科啦。我嘅習慣就係我同佢哋上堂教完我要教嘅嘢咧，我會俾個中場休息嘅鬼故佢聽嘅。所以嗰啲高中嗰啲同學咧都有聽過我講鬼故。有一日晏晝啦，我當完食飯席啦，之後我下晝就唔使上堂啦，就諗住離開咗個班房之後咧，就落去下面個操場隔離有小食部度食餐好嘅，然後翻到去做自己嘢，做到咁上下，咪等收工咯。我落樓梯落到去操場嗰層嗰陣時，你都知啊，嗰啲風紀咧，就喺啲樓梯頭、樓梯尾嗰度咧，就會看住嘅。有個中四嘅男風紀啦，見到我啦，就捉住我話：阿 Sir，我琴晚見鬼啊，唔知點算。其實佢咧應該係驚到講錯，因為其實係嗰朝嘅點幾2點鐘嘅，所以應該係嗰朝見鬼，唔係嗰晚嘅。我聽到佢講嗰句啦，因為嗰間學校我代課代咗好耐，我就已經要儲古仔去等同啲同學中場休息嗰陣時講。啱啱聽到有個理論啦，就提佢啦。我就話咧，因為我聽到有個理論係話咧，如果你係當事人，有呢啲咁嘅靈異遭遇，然後你將你個靈異遭遇直接咁同其他人講好多次咧，係會影響你嘅運氣嘅。我咁講完之後咧，我又突然間諗起話你不如將個古仔同我講咗，然後仲要好有義氣咁同佢講，你如果有啲同學想知嘅，你叫佢揾我，等我同佢講啦。但係其實阿 Sir 嗰刻係有啲揦嘢㗎。如果佢走去揾同10個人講呢樣嘢，然後嗰10個人分開10次咁走嚟揾我，我就已經要講10次㗎啦。好彩佢係冇啦。然後佢就講翻佢發生咩事啦。佢就話啦，不過你要有啲想像啊，因為咧我冇辦法喺個黑板嗰度畫翻個地勢俾你聽，俾你哋睇嘅。佢就有間房係佢同佢阿哥住，佢阿哥就喺左邊一張單人床瞓啦。佢自己就瞓一張上下格床其中一格啦。另一格係留俾佢家姐，佢家姐已經出嚟做嘢同埋搬咗出去㗎啦。點解都仲留邊床俾佢咧？就係話佢家姐有陣時會翻嚟屋企食飯，食完飯之後咧，可能就會直接咁喺佢爸爸媽媽屋企嗰度瞓啦。然後就第二朝就直接喺爸爸媽媽嗰度翻工，就直接咁翻啦。如果佢唔係咁安排嘅話，就會係佢收咗工翻咗去爸爸媽媽屋企嗰度食飯，然後又搭翻車翻佢原本屋企，然後又要第二朝喺原本個屋企嗰度直接咁去翻工。走嚟走去其實好煩，亦都好少休息時間，所以就有個咁嘅安排。然後佢就喺嗰朝嘅點幾2點鐘咧，就有人拍醒佢。佢咧就起身啦，然後朦朦鬆鬆由地下向上望啦。佢望到嗰個人着住嗰件衫同埋我身形咧，佢就覺得家姐翻咗嚟食飯，然後唔知有啲咩事要同我講，所以咧就走嚟咁拍醒我啦。但係當佢由個腳一路咁望上去，望到上個頭嗰陣時咧，佢就係嚇到斷咗片嘅，要第二朝喺個地下度起翻身嘅。佢見到啲乜咧？佢就見到咧，岳高頭一路咁望到上佢個頭咧，係個阿婆嚟嘅。然後佢就問我個問題啊，成件事就係咁。然後就話佢懷疑佢屋企人咧，就喺銅鑼灣有條橋下面人哋買嗰啲二手貨嗰度咧，買咗張席俾佢瞓。而佢就懷疑嗰張席係個阿婆㗎，所以咧個阿婆就不滿佢瞓咗佢張席啦。所以就咁半夜咁嚟到去拍醒佢。佢就問阿 Sir， 咁我點算啊？好老實，我個腦裡面諗。第一個答案咧，我係即刻喺個腦度已經 ban 咗，冇話知嘅。嗰個答案就係阿婆你想點？因為以我聽過、儲過咁多嗰啲人嘅靈異經驗咧，通常為咗達到某個目的咧，佢會講一啲嘢或者揾一啲嘢係嚇你嚇到嚴重㗎。如果你話阿婆你想點，佢話我想你死，你基本上你唔可以再同佢繼續可以再對話落去㗎啦。
咁所以即係你唔可以咁問啦。我已經喺個腦度 ban 咗第一個答案。咁然後第二個答案就係、如果嗰個關鍵係嗰張席嘅，咁你諗下你燒咗張席或者劈咗張席得唔得啦？我諗完第二個，我再諗翻，其實又係唔得嘅，因為如果你劈咗佢張席或者燒咗佢張席嘅，而依樣又唔係佢想做嘅，你係翻唔到轉頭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做咗反而仲令到件事係慘咗。正如我講笑咁講話，佢真係晚晚搞到你瞓唔着，晚晚拍醒你，然後到你考 DSE 瞓着咗，佢唔拍醒你咯。咁好啦。第二個答案都唔得，咁啊諗啦，如果可以盡量唔使同佢溝通，又有方法可以令到佢覺得滿意嘅話，就係最安全嘅處理方法。咁所以我諗嘅做法就係，你試下唔好瞓佢張席，你睇下佢會唔會再拍醒你。如果佢咁樣都唔滿意嘅，咁你就真係要同佢講啦，阿婆，你想我用啲咩方法俾翻張席你啊？咁我諗咗呢個方法，然後同個學生講咗啦。之後我喺嗰間學校仲代課代多個幾兩個月，我先走。咁之後個學生冇再提佢呢件事，相信佢如果真係跟咗我個方法做，佢係應該處理咗嗰個問題嘅啦。咁你諗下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你喺遇到嗰靈異遭遇嗰陣時，你個心諗乜或者你想點做，其實有陣時你可能會驚得滯，又或者諗得唔夠周詳，處理得未夠最好嘅。咁，但係你都盡量去諗個最好嘅處理方法咯。好啦。